我今日咧翻屋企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咧收到我朋友嘅 WhatsApp 啊，咁啊佢無啦啦同我講，喂，條片係好正噶喎。咁當時我心諗啊，乜 Q 嘢片咧？我話你嗨大咗啊！正當我想回佢嘅時候咧，啊你係咪 send 錯嘢嘅時候咧，佢又講一句，條女咧有波有攞有樣有腳啊，果然啊冇介紹錯。哇！我話你老闆啊，我幾時啊介紹咩片你睇啊？我嗰陣時咧想即刻鬧佢啦。又有咧另一個朋友嘅時候 WhatsApp 我就話咩，下次你小心啲。我心諗話發生咩 Q 事，小心啲乜鬼嘢啊！我當時即刻問佢咧咩事啦，咁咧佢就同我講啊，扮咩啊，睇 Facebook 啦，啊不頭皮佢咁講，跟住咧我啊開下面書睇，哇一睇咧由自可啊，睇完就把幾火，之後佢話 XXX 說一條連結讚，而條連結咧竟然係 DisAV。內容係咩巨乳黑絲？我即時諗邊條契弟 hack 咗我嗰個 account 咧喺度玩我，咁我當然咧即時咧就取消翻讚線啦，然後咧即刻衝翻屋企。當我衝翻屋企嘅時候咧，我見到老豆坐咗喺電腦面前上面上網睇新聞，我開始係知做緊咩事，我即時大聲問：喂，做咩用我電腦啊？老豆啊當然答：用又點啊？而家係咪唔用得先？我即時問佢啦：你啱啱係咪我用我電腦睇鹹片？我問佢嘅時候咧，佢嘅表情咧閃過一絲驚訝，好似驚訝點解我會知，之後就扮晒嘢就咁講，咩鬼嘢鹹片啊？你講咩啊？你啱啱翻嚟，你又點知道我又冇用你嘅電話喺度電腦喺度睇鹹片？唔好亂屈啊！之後我就答佢：你扮咩啊？咁你係咪讚啊？撳鬼咗個 like 個掣你知唔知撳咗之後咧，我啲朋友就會睇到啊！我老豆聽到之後咧，就俾我拆穿咗。佢惱羞成怒，大聲鬧我讚你關你朋友鬼事啊！佢點睇到？由於我老豆咧唔知道咩叫係面書Facebook 所以同佢講咧都嘥氣。之後咧又繼續睇佢又繼續講咯喎，好禮咪讚咯！你老闆做人要黑白是非分明唔好做偽君子，好禮就讚好有咩嘢問題？就算俾你朋友知道又點啊？我話唔信你朋友唔睇啊！你條契弟我知你都有睇啊！之後佢有大條道理咁講，人哋辛辛苦苦拍條片出嚟，好禮就要讚好，俾啲支持，咁人哋先有鼓勵噶嘛。咁多年嚟我教咗啲咩俾你條垃圾啊？我知道再嘈咧都同佢嘥氣，所以最後講咗句：唉，咁你以後去阿哥部電腦睇同讚好啦。最後佢講咗句：好，下次我用你阿哥部電腦，你阿哥唔似你呢條契弟啊，垃圾仔。之後咧佢出咗廳，行出去一夜白門。期間我聽到佢自言自語咁講：唉，佢話電腦真係好唔安全，做咩都俾人知，正嗨嚟。